Hello，咁多位歡迎嚟到卡塔林頻道。咁我哋今日就玩呢個擊敗企鵝遊戲喺 Roblox 度。咁我哋而家開始啦。同埋我哋有 Hello 大家我哋呢個嘉賓係 Tiff 啦，希你哋相信都有聽過佢啦。因為我哋兩個都一齊拍片嘅係自由模式啊。跟住間自由模式啊，而家。唉，極地傳說，我最唔中意呢個傳說咁鬼多人嘅黐線。你邊啊？你邊啊？死咗啦！你仲一個？你係邊個啊？我都唔知，我已經死咗啦。你係咪轉咗角色啊？你係邊個啊？係啊，鯊魚。邊個係鯊魚？係咪嗰個？係咪嗰個？你係咪喺嗰條龍隔離啊？嗰個恐龍隔離。係啊，恐龍。我嗰個人，嗰個極似啊！喎，衝埋。你自己死。我以為佢撞喺個撞個度嗰邊。你滑落去啊！你自己。都最後一。係啊，本來係你知。係咯。唔夠細。哇！佢好危險。哦，佢死啦。唔夠細。阿煙贏咗，我都唔識佢。10秒咯，10秒後就自由模式。呢個好危險喎！我全衝落嚟度。你死咗？哦，我射中咗一個，佢射中咗我哋一齊跌。係咯。我哋一齊跌。咁樣彈返去都幾好。拜拜。我識玩啊！我同你講。睇先，呢度冇事。鎖定目標啦！我已經。哇！好危險。哇！哎！我殺咗個人啦。我請下你。得返我同個恐龍。你係紅色嗰隻。係啊，我係紅色嗰隻。我應該會撞到個恐龍手。點解你有牆嗰度撞？我啲玩法嚟㗎，我唔可以講俾你聽。我玩完。真係死咗。冇事，但係我都係第二名，我都係好嘅 Tiff 啦。隊伍啊，我哋試下隊伍都幾好玩。音樂隊伍都係淨係經典喎，喂大佬啊！但係點解得5個人唔知？Oh shit！我死得啦！得返3個人啦已經。你話玩。我哋兩個 team up 啊！我哋兩個 team up， 哇！正 good，捉埋佢！喂呀你 ！Sorry， 對唔住。我撞錯人。送啲嘢。唔係啊，我唔係撞錯人啊！我本來係想。自由模式，快啲我哋玩自由模式。終於開始有多啲人入嚟啦！好多人啦，又係呢個。我邊座？哎呀，我做啲咩？喂！有冇死到啊？都冇死到。竟然冇事！佢哋發鼻添喎！哇！停低！你有冇死到？你冇死到啊？佢冇死到。嗰個人死咗啦，得返個藍色嘅。冇事得啦。小心啲啊你！哎呀，你冇事。我就撞我。我衝緊埋嚟啊！小心，你好行開啲啊！你哋兩個好。
對。嗱你，哎呀，撞唔落去啊佢。好啦，得啦，我準備好一個角度啦。呢個得唔得？呢個覺得，哇！好呀！哎呀，我唔信我去佢嗰邊做。我真係都唔知。哎呀，應該唔得個。哦，死得啦！哦，我死咗，我俾佢撞死咗。肯定係我做，佢肯定係用全力㗎啦，唔使講。你好，快啲走啊！你去後邊啦，你去後邊係啦，啱啦，good。撞佢一根，嗱你可以撞佢，但係要向住個牆度咯。你向住個牆度撞。佢呢個又係完全玩唔到一啲。直衝啊！直衝啊！佢完全玩唔到。直衝！哎呀！哎呀！你佢做咗傻。好啦，冇人贏啦。最後一個，如果冇人淘汰就結。快啲啊！快啲啊！直接個牆度一個牆。直接衝埋，好危險。哎呀！哦。Oh no! Oh no! No no! Oh no! 哎呀！我係想撞喺牆嗰度嘅，我第一次，我個手，佢仲未到我開始嗰時自己。又冇識。自己做。熱馬鈴薯。又冇識。冇識。梗係熱馬鈴薯。OK，哎呀，經典唔好玩。經典都冇嘢玩。Oh no! Oh no! 都係得翻我同個藍色佬。睇住我啦。我贏咗啊！我第一名啊！我第一個幾勁。阿 Tiff 都冇拎過第一名，係咪啊？冇拎啊！我係冇拎。你都冇拎過阿 Tiff，你得翻5個人咁少嘅啫。哦，世界末日即係咩意思啊？哇！我有裝啊！咩嚟㗎？世界末日，我都唔知咩嚟㗎。世界末日係咩？你係咩裝啊？紅色嗰啲係咩嚟？我唔知。青蛙咯。哦，原來係咁。嗰個黐線咪考。我有啲危險喎。你笑得，我贏咗喎！大力過頭，點解會大力？我贏咗喎！好危險啊！我覺得，我覺得好，喂，全部都滑咗落去，得我冇滑落去，跟住我贏咗。我覺得好危險啊！巨人玩巨人好玩好多啊！巨人好玩啊！係咯。經典巨人。哦，地爆會。射爆會啊！自殺。一齊射爆佢啊！我哋。你向嗰邊啦，係啊，啱啱嗰邊。人家贏咗啊！我自己試咯。又係得我一個。我想玩隊伍啊，係。哇！而家又多咗好多人啦又。葉馬鈴薯我都唔識玩。點玩？即係咩意思啊？個葉馬鈴薯係咩？哦。係咪？唔好電腦嗰個，唔好電腦，唔好。係。哇！黐線！唔好跌落去啊！
唔好跌落去啊你！行快啲先，唔好跌落去啊！哇！佢個二馬鈴薯應該係點樣講咧？即係我哋要可能係個炸彈，因為全炸彈差唔多。哎呀，我死得啦！我玩完，我死咗啦！應該係同全炸彈差唔多嘅呢個。係啊。Teeth。隊伍。揀咗就隊伍啊！隊伍經典隊伍，睇下我係咪同我唔知我係咪同你，我係咪同你啊？你係咩？你係咩做啊？誒，我有少少甩機喎，點算？我睇唔到個地下喎。我都係。咁減少先。啊，得啦，睇到啦。我都唔係同你一隊。哇！你甩機。哇！我都甩機喎，個個都甩機喎，好似。你係咪都甩機啊？我都係喎。係咯，個個都甩機喎。搞咩個雙化？喂，得啦，完啦。誒？我同佢一隊喎。喂，大佬，我同你一隊。咩事啊？仲拎緊啊我都冇甩你。我仲拎緊啊！我而家耶！我同我隊伍贏咗啦。贏咗啦喂啊大佬啊！大佬好鬼叻啊！巨人。Oh my god！哎呀，好鬼叻！巨人經典啊，大佬啊！求下你撈啊，唔該。咁鬼叻嘅，搞咩啊？係冇嘢啊！你係咪都係好叻啊？係啊，好。好。不如我哋從得啦，我又翻嚟咯。唔得啦hello。哇！呢個係。要至少4位玩家。都冇啊？點解咪4位玩家咯咪啊？呢個自由模式。O.K. 就每日世界末日啊！自由模式啊，小心啲啊！喂？喂？喂，做咩啊？世界末喂！小心啲啊！世界末日啫，邊個嚟啊？邊個係你啊？有好多個我哋喎。你係咪喺圓圈嗰個啊？Oh shit！推我走啊！唔該，多謝。邊個係你啊？係你小朋友。邊個係你？我係嗰個點樣講咧？總之跌咗落去嗰個唔係我。哦，咁就得啦。可以的背影，突發好痛你，得翻我同你哦，擋住。哎呀，咁啱。應該冇事嘅呢個。我好啊！睇到未？係，哇！我鎖住你先。咁梗係唔鎖你啦，費事。喂呀！我行嗰度嘅腰，豎落去啦你。大力咗一啲啲。贏得你。大力咗一啲。咁就贏咗。哎呀，有得3個人啊！哇！作啲。咪4個人咯，大佬。我哋呢個商法好少人喎。得啦，多咗個人入嚟係好啲。之後隊伍。
隊伍。如果係你，我會揀隊伍。巨人。又邊個係你？你係咪巨人？邊個係巨人啊？你咯。我係青蛙毛，我係嗰個黑色帽啊！我唔信。都係冇咁大力，係啦，都係。邊個係你啊？我都唔知邊個係你。嗱，有兩個戴住帽噶嘛，我就係。Oh no！我好在識玩啫。個巨人會唔會贏呢？個巨人有可能贏啊！我咁勁。Oh shit！ 我冇事。佢鎖住。我黐線。人頭豬。完美射落。知有冇事？哇！有5個人咁咯，經典啊又係。你係邊個？你係咪紅色隔離嗰個？咁咪你你係邊個啊？到底？你撞我啊？Sorry。冇走啦。我哋玩埋呢局就收檔好嘛？做危險嘅地方係最安全嘅。最危險地方最安全。Wow！ Oh no！ 哎呀，佢做咗。我知啊。我要去食飯。我知啊，等。好，咁多位，我哋今日就收檔，咁我哋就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去快啲。